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蟲草花雞肉煲仔飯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呢好簡單又香噴噴嘅煲仔飯。咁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2杯嘅米啦，2隻嘅雞髀肉，4粒嘅紅棗，3隻冬菇，有蔥啦，半碗嘅蟲草花、薑汁、蒜頭、紹興酒。我哋嘅米呢，我哋要洗乾淨佢咯，然後呢，就係用水浸佢，浸佢呢，就1-2個鐘頭就得噶啦。嗱，雞髀我哋呢，就用啲豆粉水啦，捽佢，洗乾淨佢，然後呢，就印乾水。蟲草呢，我哋就要略略咁洗一洗佢，然後呢，用少少嘅水呢，就將佢浸軟。紅棗啊、冬菇啊，我哋都係要用啲豆粉水洗乾淨啦。咁呢，就冬菇呢，就要早啲，浸佢呢，就至少1-2個鐘頭啦。首先我哋處理咗個雞髀肉先。雞髀肉好多筋嘅，咁我哋呢，要用啲刀呢，將佢啲筋呢，全部咁樣切斷佢。跟住呢，我哋呢，就係略略咁樣將啲肉呢，就係剁一剁佢，剁鬆佢啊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呢，切嘅啦，將佢切到呢，就係細細粒啦，最好就係一啖1粒咁就差唔多啦。首先我哋嚟醃住嘅雞肉，我哋就用2茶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糖，1茶匙嘅蠔油，撈佢先。咁我哋呢，就再加1茶匙嘅蒜蓉，1湯匙嘅薑汁，1湯匙嘅紹興酒。我哋咁樣撈勻佢。咁我哋呢，就再加蟲草花啦，冬菇切咗係幼條，紅棗洗乾淨啦，我哋又將佢切到佢呢，就細細片，一齊放埋落去啦，撈勻佢。我哋加呢，就係1茶匙嘅粟米粉，最後呢，我哋呢，就係加1茶匙嘅麻油。咁我哋放埋一邊，約莫呢，就醃佢半個鐘頭啦。個煲仔準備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將我哋2杯米放落去啦。咁同樣放翻2杯嘅水。咁我呢度呢，就係放2杯嘅浸咗冬菇啊同埋蟲草花嘅水啦。煲滾咗之後就用細火慢慢咁煲佢。咁呢，唔同嘅煲啊，唔同嘅瓦餐就唔同嘅。煲到呢，你見到佢面頭嘅水差唔多冇，但係下邊仲有水嘅喎，就可以將我哋嘅雞肉啊、冬菇啊、蟲草花啊咁全部呢都放晒上去個面嗰度。跟住我哋冚蓋，繼續用細火去煲佢。你煲到呢，你開始聞到有少少呢飯焦嘅味喎，咁呢，你就可以用隻筷子呢去篤一篤啲雞。你見到呢篤啲雞呢就穿嘅，咁我哋呢就可以熄火冚蓋焗佢5到10分鐘。焗好啦，好香噴噴啊！加埋我哋嘅蔥花啦，煲仔飯豉油啦。哇，好快脆！我哋嘅蟲草花雞肉煲仔飯就做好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